咁我今日咧就會介紹下咧 AI 嘅嘢喺個 iPhone 裏邊嘅 iPhone 17。咁但係咧呢一個你要記住啦，可能得英文版先有啦，中文版可能冇呢一個嘅Apple 嘅 Intelligent 啦。因為咧我試過咧，如果用一個嘅英文版嘅 iPhone 啦，嗱你會見到而家全部都係英文嘅，咁咧佢哋就用得到。但係咧，我一轉去中文嘅話咧，就做唔到嘅，我唔知點解嘅。咁我而家咧就想 show 俾你睇，用 AI 去做嘢就變咗可以代替 Siri， 因為都知道 Siri 而家都係麻麻地，冇咩作用。所以咧，我仍然咧都會用 ChatGPT 啦，或者用 AI 咧去代替 Siri， 咁變咗咧做嘢就方便好多嘅。咁啊，尤其是咧，如果你去揾嘢啊，目前你前邊有啲乜嘢你想知道嗰樣嘢點樣嘅話咧，你就用 AI 咧去幫你揾呢樣嘢。但係咧一定要係英文版先得，中文版咧唔知點解做唔到嘅。OK， 咁啊仲未撳 subscribe 啦，因為呢個視頻咧已經將會達到去1000個 subscriber 啦。咁咧多謝晒大家你哋嘅 fans 啦，因為呢一個 channel 咧真係純粹咧係17日之前咧，我決定開一個全新嘅視頻，就關於 iPhone 嘅。咁而家咧真係快到咧，我都唔相信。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講下咧，就係側邊呢個掣啦。呢個側邊呢個掣咧，你都知道咧係應該係影相嘅。你開一開佢嘅話咧，就開個相機啦。咁你可以自拍啦，你中意做乜都冇問題嘅，啱唔啱？咁但係如果你試下撳實呢個掣，你會見到咧係唔同嘅畫面啦。見唔見到？成個唔同嘅畫面。你見到有啲乜嘢，你覺得好 curious， 好好奇，呢個係咩嚟嘅話，咁你咪去影佢咯。OK， 影完之後嘅話咧就咁樣啦。喺下邊咧，如果你用英文版啦下邊咧有個叫做 search 去尋找，咁咧佢就會尋找你個畫面俾咗佢啲乜嘢嘅話咧，佢就幫你尋找啦。你唔使圈啊，你唔使剩嘅，咁變咗咧佢就可以 show 俾你睇。啱我影嗰個 remote 咧就係呢一個嘅，有牌子啦，有話喺邊度買啦，如此類推嘅。呢一個咧就係 AI 嘅第一個功能啦。OK， 總之你喺呢個側邊呢個掣撳實佢 ，OK， 咁啊出現咗呢個好似 AI 嘅顏色啦。咁啊做完之後嘅話咧，咁你咪撳翻交叉，咁你就出翻去，咁你就之後咧去影另外啲嘢嘅。咁咧就之後咧，譬如話好似你有一幅相啦，同一個時間咧，我哋唔好去 search， 我哋就去問啦，有個 ask。你撳咗 ask 之後嘅話咧，你其實咧係可以問任何一樣嘢。咁你會見到呢一個咧，就會去問乜嘢咧？問 ChatGPT 呢個相係咩嚟啦？咁其實咧，佢已經咧係可以話俾你哋聽呢一個係咩相機，而且咧佢係好 accurate 嘅，好準確嘅。呢個咧真係叫做 Selfie One Sony。咁咧佢而且咧係可以話俾你聽咧呢一個相機係咩嚟嘅喎？我係完全唔使問啲乜嘢啦，佢已經可以答到我啦，幾好嘢！呢一個咧就係第二個功能啦。如果你唔想咁 search，你咁 ask 嘅話，即係問問題嘅話咧，咁啊 ChatGPT 啦，即係唔係 ChatGPT 啦，即係 half ChatGPT、half Apple Intelligent 加埋一齊咧，佢可以答你呢一個問題啦。呢個咧就第二個功能。咁啊第三個功能咧，其實都幾好玩嘅。呢一個咧就係 take notes 啦。OK， 我哋入去 take 個 notes 咯。咁咧而家咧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咧就去畫畫啦。咁咧你撳個筆字啦，呢度有個筆啦。喺下邊呢一度咧，你會見到有一個咧，就有個好似一個筆咁樣嘅。咁咧而家咧你就純粹咧就畫一個圖案啦。我就畫一個杯啦，一個 straw 啦，咁咧又有啲水喺裏邊啦。OK， 就咁樣嘅。而家咧喺下邊呢一度咧 ，OK， 有一個 AI 呢個掣嘅 ，OK， 你會見到好似呢個掣咁樣嘅，咁樣撳佢，呢就圈咗佢 ，OK， 圈咗佢就放手啦。咁佢就問你啦，你想呢個變成啲乜嘢？咁我喺呢度咧，喺下邊呢一度，喺下邊呢一度就話我想係把茶啦。咁咧就之後咧，佢會形成呢樣嘢出嚟嘅，靚唔靚？咁咧喺呢度上邊，你係可以話我想整啲係 3D 嘅，咁咧佢就會幫你整一個好似一個 3D 咁樣嘅圖案啦。見唔見到？係好靚噶。咁咧呢一個咧就純粹咧就係幫你整一啲 AI 嘅嘢出嚟啦。
唔係幾簡單。嗱，第三個功能咧，你就去你嗰個 WeChat 去你嗰個 keyboard 啦。總之你開其中一個嘅WhatsApp 啊 WeChat 咁樣啦，開個圖案，跟住之後你就撳呢個笑口組。你見到側邊咧，呢度有個叫 Gen Emoji， 就係兩個 emoji 加埋整一個 emoji 嘅。我意思就係譬如話求其啦，我就咁整一個笑，一個喊，或者一個頂帽，三個 emoji 加埋整咗個新嘅 emoji 出嚟啦。見唔見到？譬如話有個手指公嘅，咁你會見到咧，而家整咗個新嘅 emoji 出嚟啦。而呢個 emoji 咧，你係可以加入去個 keyboard 裏邊嘅喎。咁譬如話你撳個剔字啦。咁咧變咗咧，而家咧你個新 emoji 就變咗咁樣樣啦。你係可以任你免費整一個新嘅圖案喺你個 keyboard 裏邊，就擺入去你個 keyboard。咁你中意幾時用都冇問題啦。如果你開翻你個 keyboard 嘅話咧，你個新 emoji 已經出咗嚟啦。OK， 譬如話我又整一個新啦，咁我咪撳咯。嗱 ，Happy Face 啦，跟住就之後就整一個脷啦。跟住之後眼鏡啦，求其啦嚇，咁咧你見到啦，佢會整一個新嘅 emoji 啦，跟住撳個 tick， 跟住就之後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咧全新個新嘅 emoji 啦。OK， 咁希望呢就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AI 嘅 Apple 啦，係可以做到咁多樣嘢嘅。咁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拜拜。